各位弟兄姊妹，今日係6月21號，咁咧好高興咧能夠再一次喺即係空中同大家相遇啦。咁就今日係父親節，咁我哋喺呢時候咧特別恭祝我哋嘅當中嘅爸爸，求天父祝福佢哋身體健康，俾佢哋能夠更加能夠發揮男性喺上帝嘅計劃當中嘅一種嘅領導，賜俾佢哋嘅力量剛強，能夠帶領家人咧能夠更加嘅嚟到去活出一個嘅家庭嘅領導嘅角色，更加能夠效法天上嘅父親，能夠做一個更加帶領孩子、愛孩子、愛家人嘅父親。我哋為我哋嘅爸爸做一個禱告好嘛？親愛天父，我哋嘅時候，我哋感謝你喺父親節當中，俾我哋大家一齊，我哋紀念我哋地上嘅父親，紀念佢哋嘅勞苦，紀念佢哋嘅恩情，求天父報答佢哋，祝福佢哋，賜俾佢哋平安。我亦都為我哋今日，我哋尤其是年輕嘅父親都交在你嘅手中，求主特別嘅加力量俾佢哋，幫助佢哋，俾佢哋有一種嘅能力，俾佢哋有一個嘅愛心同埋耐心，能夠帶領愛護家庭，帶領孩子，愛護妻子。天父話佢特別加力量俾佢哋，喺而家呢個世代裏邊工作忙碌，家庭好多壓力，天父求你特別嘅恩待佢哋，賜俾佢哋有盼望，有力量，能夠完成你所託付俾佢哋嘅使命。我哋咁樣禱告，奉耶穌基督嘅名，阿門。我哋繼續講馬可福音嘅經文咧，我哋今次講咧就6章第1到第呢個嘅6節。嗱，聖經咁樣講，馬可福音第6章1到6節，聖經話耶穌離開那裏，來到自己嘅家鄉。咁耶穌雖然喺伯利恆出世咧，但係耶穌喺成長嘅家鄉咧就係拿撒勒，所以我哋叫做拿撒勒人耶穌咁解啦。門徒亦跟從佢，到了安息日，大家知道安息日係咩咧？就係星期5傍晚到星期6傍晚嘅時間，係猶太人咧係休息敬拜上帝、禱告嘅一個特別嘅日子，係列為聖日啦。喺猶太人嚟講咧，安息日係好重要，同埋咧係佢哋嘅聚集學習聖經嘅。咁安息日嘅時候咧，他在會堂裏教訓人。佢喺會堂裏邊咧講道、教訓、教導聖經啊。咁啊，眾人聽見咧就甚稀奇。眾人咧就係當地嗰啲嘅鄉里啦，佢聽到耶穌嘅教導咧就非常嘅奇怪啦。咁呢個稀奇係咩意思咧？稀奇嘅意思咧可以睇到咧係一種嘅即係驚訝啦，可以係一種好奇異。呢種奇怪咧可以有好多方向㗎，驚奇、稀奇到咧話，哇，好奇怪啊！哇，點解咁樣咧？可以係從正面嘅角度講咯，即係話咧，我哋見到咁奇怪嘅事，點樣能夠帶我哋從呢個現象去到更向前走？呢個更稀奇，究竟係指向啲咩更重要嘅嘢咧？另外一種稀奇咧係反面嘅，好奇怪，於是咧產生一種反面、拒絕、懷疑、質疑咁嘅狀況。咁喺當時嗰啲猶太人，當時佢嘅鄉里係一種正面積極向前走，去探討、尋求真理嘅稀奇咧，定話拒絕嘅稀奇咧？咁呢個咧係當時拿撒勒人面對嘅一種嘅選擇啦。嗱，我哋有時人生都係咁樣嘅，我哋有時即係喺我哋嘅信仰嘅歷程裏邊，我哋都有好多經歷。往往好多實在經歷咧，俾我哋產生好多稀奇，哇！好奇妙嘅事，有啲事不可思議喺我哋人生經歷當中發生，我哋可以好驚訝，信心向前走，或者咧喺我哋經歷當中面對一啲事情，我哋就拒絕向後退啊！人生上帝其實不斷嘅介入我哋嘅人生，不斷嘅令我哋有好多嘅經歷。問題就係我哋嘅信心嘅歷程當中咧，有冇一種真正帶領我哋走向更深認識上帝嘅稀奇咧？嗰種嘅 surprise， 嗰種嘅驚訝，佢哋英文叫 amaze， 好似奇怪、好驚異呢種嘅心態，有冇帶到個正面信心嘅成長，繼續嘅嚟到向尋求真理咧？就係咁樣嘅抉擇。嗱，各位知我哋人生往往有好多抉擇，究竟向前信心嘅成長，定話信心嘅倒退、拒絕真理咧？往往係睇喺我哋生命裏邊啊，有到一啲嘅障礙攔阻咗我哋唔能夠成長。喺呢度經文裏邊咧，我哋見到
嗰啲人稀奇呢個係真實嘅經歷啦。跟住咧，從佢哋説話當中可以分成兩段。喺呢兩段裏邊咧，我哋就見到咧，佢有從一個稀奇帶來一種嘅反應，結果咧係一種嘅消極嘅反應。嗱，我哋留意一下稀奇第一方面，佢哋講幾句説話，佢話：這人從哪裏有這些事咧？咁即係話呢個人啊，佢講咁多嘢喺邊度嚟嘅咧？咁能夠滔滔不絕嘅講聖經嘅説話，喺邊度學嘅咧？跟住話所賜給他的是什麼智慧？耶穌講嘅道理，佢哋明白稀奇即係咩啊？耶穌講嘅道理係有智慧嘅，係真理嚟嘅，有智慧嘅，係與眾不同嘅。呢個係肯定嘅。耶穌講嘅嘢好多好有道理嘅事，喺邊度嚟嘅咧？啲智慧邊個俾佢嘅咧？跟住講啦，他手所做嘅係何等奇異嘅事咧？咁佢哋肯定耶穌講嘅嘢有智慧，做嘅嘢係好奇妙嘅事。耶穌行神蹟，做奇事，呢啲係信心經義嘅肯定。睇到神蹟奇事，邊度嚟嘅咧？聽到嘅好有智慧嘅教導，邊個俾嘅咧？嗱，當你有咁樣嘅體會嘅時候咧，好明確、好自然嘅咧，我哋就按住信心成長嗰步咧，就係話我哋下一步就走向嗰個源頭啦。個源頭喺邊度啊？源頭好明顯啦。如果我哋從我哋信心嗰度講，邊個賜智慧俾呢個人嘅咧？耶穌講嘅道理，啲智慧喺邊度嚟噶？從天父那裏來，從耶和華上帝嗰度嚟嘅。邊個俾呢個拿撒勒人耶穌有行神蹟奇事嘅能力咧？好明確喺聖經裏邊，尤其是約翰福音，耶穌講話：我做呢啲事唔係我自己做嘅，係憑住父嘅能力做嘅。即係話耶穌所講嘅道理，佢哋知道耶穌係有智慧，應該可以好自然嘅下一步就係指向智慧嘅源頭上帝。佢哋見到神蹟奇事，好自然嘅眼光就話：哎呀，神蹟奇事指向邊度啊？指向真理咯，指向上帝嘅大能啦，係咪啊？當我哋見到咧神嘅神蹟奇事嘅時候，我哋有信心嘅眼睛咧，應該能夠從呢個人所講嘅、所做嘅事，從耶穌所行嘅、講嘅嘢，就可以指向上帝，指向天父，透過耶穌所做嘅一切。呢個就信心嘅一個信心嘅歷程，信心嘅開放，信心嘅成長啦。我哋喺人生嘅道理裏邊，我相信大家聽我講聖經講咗咁耐，有冇驚訝咧？有冇學習咧？有冇成長咧？希望有啦，係咪？如果淨係聽牧師講咁耐咧，都冇成長嘅時候咧，只有兩個可能：一係就我極度失敗，一係大家咧聽嚟聽去都聽唔明。咁呢個咧都係我嘅失敗。所以我盼望我哋聽咗好多道理嘅時候，唔係好似我哋信心冇成長，係能夠從聽到嘅嘢，跟住突破聽嘅嘢，走向所有所聽嘅智慧奇事嘅源頭啊！就係上帝嘅真理當中啊嘛，呢個先至叫做信心成長啊！拿撒勒人咧，佢哋聽同埋睇，不過佢哋肯定呢啲係智慧同埋神蹟奇事，不過佢哋跟住落去咧，就冇再行到信心嘅一步啦。嗱，再讀落去嘅時候，發覺咧係冇行到嘅。跟住佢哋應該可以照計，再望遠啲就望到上帝噶啦，望到神嘅大能。不過佢哋冇咁樣做，佢哋唔去選擇去望指向嘅神，佢選擇望人啊。點望人咧？留意一下，跟住佢講：這不是那木匠嗎？不是瑪利亞嘅兒子雅各、約西、猶大、西門嘅長兄嗎？他妹妹們也不是在我們這裏嗎？他們就厭棄他，或者咧，佢哋就拒絕佢，厭棄佢啦。嗱，留意啦，當佢哋聽耶穌講個道理嘅時候，覺得好有智慧，睇到神工作大能，但係應該仰望指向睇神嘅人嘅時候，突然間將個集中焦力焦點放咗喺人嘅身上，
結果咧就停咗喺人嘅身上。耶穌作為一個拿撒勒人停咗身上，跟住就拒絕耶穌呢個拿撒勒人耶穌，跟住就變咗拒絕相信上帝，好可惜。甚至後來咧，耶穌話，因為佢哋嘅不信，耶穌喺佢哋嘅當中都唔能夠再做啲咩嘅神蹟奇事，只係能夠按手醫治幾個人，咁就唔能夠再做啦，就離開咗。呢班係耶穌嘅同鄉，應該可以領受耶穌所賜俾佢哋嘅道理真實，但係因為佢哋唔願意相信，佢哋唔願意喺信心裏面再往前行，唔願意睇神，淨係睇人，停留咗喺人嘅層面裏面，結果佢哋受咗捆綁，唔能夠再信心去超越，呢個係好可惜嘅事。當基督教初初傳入中國嘅時候，好多傳教士用盡各樣嘅道理，九牛二虎之力，甚至有啲咧就着埋中國嘅衣服，即係唔去入着西人嘅服裝啦，真係能夠認同中國人嘅生活，剪仔剪嚟辮仔，着中國服衫嚟到去按着中國嘅國情嚟到解釋聖經嘅真理、獨一嘅真神，甚至佢哋學埋中文古書講原天上呢個天上有個帝㗎，呢個係最早期嘅中國詩經書經裏面講到個獨一嘅真神，要傳講呢個真神道成肉身耶穌基督啦咁。當時好多人都聽咗津津有道有理喎，覺得，但係最後尾拒絕咗相信耶穌。點解咧？因為佢哋唔係停留咗單單講冇道理，佢話：你講得好有道理，但係基督教始終都係洋教，我哋中國人唔信洋教，我哋信中國嘅宗教嘅，所以好多人就話呢個洋鬼子嘅教就拒絕咗啦，再聽落去。我真係有咁嘅經歷，有一次我喺同一個朋友傳福音嘅時候，呢個係一個傳統嘅中國人讀古書嗰種中文嗰啲嘅傳統嘅，佢真係咁同我講㗎。佢話我哋中國幾千年文化，我哋所相信嘅中國宗教儒釋道，但係我哋就唔會考慮洋教嘅，因為洋鬼子西方嘅宗教等西方人信啦。好可惜嘅，點解咧？因為當宗教信仰喺宗教裏面有冇國界嘅？其實冇㗎，係講真理，真理係真就係真。邊個講？黑人講嘅、白人講嘅、西班牙人講嘅、中國人講嘅，只要係真理就係真理，唔在乎邊個講㗎。但係好可惜呢個朋友，佢話因為係洋教，所以我就唔會信。佢忘記同佢傳福音嗰個係我啊，我都係中國人嚟㗎，中國人可以信洋教㗎。在乎唔係嗰個教係洋教嘅問題，呢個教所講嘅道理是否真理，是否能夠改變生命啊？關鍵係嗰度啊！但係當時耶穌同鄉，佢就一方面覺得講嘅嘢係有道理，但係突然間望一望耶穌，睇翻人嘅時候就拒絕耶穌啦。結果咧就失去咗大好嘅福分。我哋有時都會係咁嘅。當我哋傳福音嘅時候，我哋都碰到就係話：我哋中國人，我哋拜祖先，我哋拜佛拜菩薩，我哋唔信耶穌嘅咁，我哋都好重要㗎咁。其實我哋忘記咗，真正道理係真實就係所在。我哋最早元初點解會拜祖先咧？咁其實元初拜祖先，因為我哋相信祖先係神靈。點解會拜祖先？因為其實中國最古代嘅宗教係有真神㗎，有個帝嘅獨一嘅真神。一路後來我哋忘記咗啦，忘記呢個帝嘅時候咧，慢慢擔心呢個世界點，好多神靈點，但係最近嘅揾翻我嚟到去。水泡嘅話，就係我哋嘅先人啦，佢哋做神靈，咁佢先人係我哋祖先嘛，梗係保佑我哋啦咁。其實祖先崇拜其實代表人對世上呢個恐懼一種求幫助嘅心態，但因為忘記咗上天個帝真神，於是就拿住一啲其實本來就唔係神，佢本身就係一個人離開世界，最多係精靈啫，但係竟然咧就以愛啲人嘅離開世界嘅靈。就忘記咗嗰位創造天地嘅上帝啊！呢個幾可惜咧。所以其實唔係關於中國人與西方人嘅問題，其實所有嘅事真理指向咧都係一個源頭嘅。我哋相信上帝創造真理，唔係洋教或者係中國宗教咁簡單，係真理與否。而且嗰個真理，耶穌所講嘅嘢，聖經係咪真係能夠
改變生命，令我哋能夠產生新嘅生命嘅改變，有我哋出死入生，有盼望，有永生，呢個先至係真正重要嘅關鍵，就唔係單單睇嗰個人是否洋教咁簡單。其實中國人幾千年前我哋都不斷更新嘅，我哋以前中國人就着衣服嘅，後來又改變，以前紮辮嘅又唔紮辮，點解咧？因為發覺喺我哋嘅傳統當中，有啲嘢係唔得，就要改變啦。其實所謂儒釋道三教，真正來自中國都係儒家同埋道家。儒家都唔係宗教嚟㗎，其實係一個哲學，道家就係宗教啦。不過係多神交鬼咁樣，但係釋根本就係外邊嚟嘅，佛教係印度傳過嚟㗎嘛。其實佛教都唔應該信啊，因為都係洋教嚟嘅。但係我哋又得喎，點解咧？我哋將佢接受咗耐，只不過係嚟得早咁解嘅啫。所以其實個問題就係點解當年嗰啲人相信呢啲嘢外來嘅，因為覺得都有道理咁。基督教傳入俾我哋中國嘅時候，其實好多人都相信基督教，因為睇到基督教所講嘅道理同我哋原初嘅真係唔同。而我睇到原初嘅道理係有好多嘅缺乏嘅地方，基督教所講嘅道理喺好多嘅層次方面咧，真係比中國傳統嘅宗教有更高嘅層次係講唔到嘅。特別關於神人復和、拯救、永生呢啲事，中國宗教裏面係冇咗呢個層面嘅。係咪應該要打開眼睛，以至我哋能夠揾到宇宙萬物最終極嘅主宰咧？定話還是我哋淨係拘泥咗喺嗰個人、嗰個宗教或者個傳播嘅人嘅身上咧？所以單單睇人，唔去繼續往前走，尋找呢個終極嘅真理咧，係一件好可惜嘅事嚟。好啦，當呢啲人、呢啲嘅鄉里，佢睇到耶穌嘅時候，佢哋拒絕咧，其實有兩個重要嘅一個事件嘅原因嘅。飲杯水先嚇。第一個原因咧，佢哋就話睇到，呢個唔係木像咩咁？木像即係咩？我哋廣東話講鬥木佬啊！咦，呢個咪鬥木嘅？鬥木佬啫嘛，有咩咁叻啊？點解可以而家喺度教聖經講得滔滔不絕、言之成理咧？原來係鬥木佬嚟嘅啫。嘿，鬥木佬我哋唔聽佢講嘅。當你睇人嘅時候，我哋就自然用咗我哋嘅思想同埋價值觀，就會評頭品足。原來佢係鬥木佬。原來我哋喺我哋價值當中咧，我哋睇唔起嗰啲做奴隸嘅人嘅。鬥木，佢唔係拉比，唔係某某名師嘅高徒，只不過鬥木啫嘛。有乜嘢咁叻啊？點解我哋要聽個鬥木佬講嘢啊？咁好多時候就會產生一種咁樣嘅態度。當你睇人嘅時候，人同人會互相嘅對比，就會產生各樣嘅判斷、價值觀，睇唔起啲鬥木嘅人、做木匠嘅人，於是就拒絕所佢講嘅嘢。木匠啫嘛，有咩咁叻啊？講啲乜嘢啊？你有咩咁咩啊？你有冇咩學位啊？有冇咩專家專業啊？冇啊！哎呀，你收聲啦，唔好講嘢啦。好多時候我哋都咁嘅，好多時候其實人對真理是否接受，原來你睇個人先。你係某某好出名嘅專家、博士等等，我聽你講啦。你係某某領導，我聽你講。普通人唔講，唔聽你講。有時好多人係咁嘅，我哋好多男士們，尤其是大男人嘅男人咧，特別咧唔聽女人講嘢，尤其是自己太太。我哋識得有個男人係咁樣，佢好多人都聽，但係自己老婆唔聽。點解咧？佢話：女人啫嘛，識得乜嘢啊咁？其實係大錯，因為佢太太好聰明，雖然讀書唔夠佢多，但係咧佢太太係好有智慧嘅一個人嚟，我哋都知嘅。但係呢位男士就好可惜啦，因為佢話：女人唔識嘢，女人講嘅嘢唔聽，佢講乜嘢我都唔聽佢啦咁，就失卻咗喺佢人生裏邊好多嘅智慧同埋成長嘅機會。當我哋集中喺人嘅時候，我哋用我哋嘅一啲嘅人生嗰啲唔對嘅唔正確嘅價值觀念去衡量人嘅時候，就影響咗我哋接受真理嗰種嘅開放性。我覺得有次有個牧師以前有個學生覺得好啱，一個真正能夠心靈敞開嘅人，一個真正有信心嘅人，一個真正聆聽神話語嘅人咧，佢係
能夠隨時隨地一草一木、一風一雨，唔同嘅人講嘢，佢都能夠收到上帝同佢講嘅説話。咩意思咧？凡夫走卒、細路仔，甚至佢嘅敵人，都可以成為上帝同我哋講嘢嘅媒介，在乎我哋有冇一個信心嘅耳朵去聽。但係通常我哋就會界定咗㗎啦，某啲人先可以同我哋講嘢嘅。點解咧？我哋都有咁上下啊嘛，嗰啲人要比我哋叻先得嘅。我有咁上嘅家財，我只係聽嗰啲家財比我高嘅人先聽。你仲窮過我唔會睬你。我有咁上嘅學問，我淨係聽嗰啲學問比我高嘅人，我先聽。學問比我低嘅，我唔會睬你。人生就係咁樣，大人唔會聽細路仔講嘢，老年人唔會聽後生仔講嘢。點解咧？因為你有咩嘢叻咧？你不外如是啫嘛。人生好多呢啲咁嘅價值或者呢啲咁嘅高低嘅判斷，影響咗我哋接受真理嘅態度。當時嗰啲人正要明白，正去尋求，突然間佢哋話耶穌只不過係木匠啫嘛。嘿，木匠冇嘢好嘢嘅，唔睬佢。各位姊妹，有時我哋會留意，原來咧真正信心嘅開火係要去打開我哋嘅耳朵嘅，唔可以按照我哋自己嘅標準嚟到去衡量。耶穌話嗰啲人話：喂，呢個咪瑪利亞個仔啫嘛，呢個咪嗰班人嘅哥哥，嗰啲妹都喺我哋當中，佢係木匠喺我哋當中，喺我哋識佢噶嘛，有咩咁叻啫？呢個人點配喺我哋當中教我哋啊？冇可能有咁嘅智慧，冇可能有個能力嘅。唔要佢，唔聽佢講。當一個人咁樣嘅思維界定咗，淨係某人或者某種嘅事先至能夠同我哋講嘢嘅時候，其實喺我哋嘅信心當中就會產生好大嘅障礙，影響咗、攔阻咗我哋自己成長。我哋真係要學習打開我哋嘅耳朵，去聆聽上帝話語對我哋嘅挑戰。喺我人生當中咧，我有啲老師咧係從來冇想過係我哋嘅老師，其中就係啲細路仔、仔女，我哋係仔女嘅老師啊嘛，點會仔女係我哋嘅老師啊？真係，我哋有次咧，我架車泊咗喺街度，咁咧俾人剝爛咗個玻璃。唔單止我架車，幾架車泊喺路邊咧，即係我屋企門口路邊咧，都俾人剝爛晒嗰個玻璃，即係側邊個司機位可能想偷嘢，剝爛咗我個玻璃，即係司機位個玻璃，跟住再打開裏邊炒，攞咗幾蚊都冇嘢偷嘅，但係剝爛咗我玻璃就整好多錢嘅啦，好穩陣，好穩陣話，邊個衰人咧嚟到咧剝爛我個玻璃，我個門冇鎖嘅，其實架車俾人攞，裏邊冇嘢俾人偷嘅，冇鎖個門，你剝爛我玻璃就好穩陣啊！正喺度鬧嘅時候咧，咁我女就同我講，佢話爹哋，你尋晚咧就唔記得喺嗰個窗喺個車嗰度咧塗上血啦，以至咧就嗰啲人話啲人你就會打下你個玻璃啦。嗱，如果大家讀下聖經，你知道我女講緊乜嘢？就係講緊咧以色列人出埃及嘅時候，佢哋準備要去曠野啦。神就話：今日要用奪命嘅天使殺害以色列人，不過殺害埃及人。不過以色列人咧，你就要將羔羊嘅血塗喺個門框上邊，咁咧就會避過呢個災劫。細路女嗰陣時大概4、5歲啫，不知所謂嘅，將個聖經亂解。但係咧，佢個好處就係佢將聖經嘅道理，佢要套咗喺爸爸而家玻璃俾人打爛咗嗰個事裏邊。就爸爸，你而家係尋晚唔記得搽血啦咁。當我一聽到嘅時候，就一笑自知啦。細路女唔識世界，唔知自己講乜。但係後來諗一諗嘅時候咧，嗰個原來上帝透過我個女咧，同我講說話啦。咩意思咧？當我喺度俾個窗俾人打爛咗嘅時候，我淨係諗緊要整翻個窗，唔少錢，好掹整，淨喺度咒罵鬧嗰班人，衰人嚟嘅，打爛我個窗，偷嘢啫嘛，唔使咁偷啦。我冇諗過上帝喺當中佢嘅角色係點樣？神喺我呢個玻璃打爛嘅裏面，佢要做啲乜嘢？佢同我講啲乜嘢？我忘記咗呢件事。我個女用佢特別好細個聽過主日學，
呢個逾越節啊，即係呢件事件講翻佢，顯示一個更高嘅層次，將聖經嘅說話同而家呢個槍俾人打爛咗嘅經歷結合埋一齊。當然佢嘅結合就唔係好啱，但係俾我哋正正同我講，呢個做牧師嘅爸爸俾個女都不如，個女努力將聖經同經歷聯合在一齊。爸爸有經歷忘記聖經喺度鬧人，邊個係老師啊？好明顯見得到啦。如果當時我心態話，傻妹唔好講，你教我咩？我係爸爸，我係牧師，你收聲啦咁我就忘記咗個，失卻咗個非常重要學習聖經、聆聽聖經嘅道理。因為如果我只係界定某人先教得我嘅話咧，我嘅上帝咧，其實個聲音就好細嘅，有好多時候佢唔會同我講嘢嘅，淨係同某啲人通過先講嘢。但係當我願意打開嘅時候，唔好淨係睇邊個同我講嘢，願意打開我嘅耳朵，周圍去聆聽嘅時候，原來發現神會真係同我哋講嘢，咁我嘅信心就不斷經歷一位又真又活嘅神，一位咧時常可以同我哋講嘢嘅神，一位時常向我挑戰、安慰、鼓勵嘅上帝。原來神嘅真實係在乎喺我哋有冇信心去聽唔聽到，由開始不斷信心會成長。嗰班人佢哋嘅耳朵閂埋，眼睛閂埋，神耶穌嘅能力、耶穌嘅大能就唔喺佢哋當中彰顯出嚟。佢哋不信，連不信嘅程度，耶穌都覺得好托兒啊，好可惜，唔能喺佢哋當中行神蹟。各位弟兄姊妹，如果我哋嘅信心有咁樣嘅障礙，界定咗邊啲人講我先聽，睇人唔睇神，結果咧，我哋就會產生好多嘅問題。信心係乜嘢？就係心靈向上帝打開，我哋眼睛向上，耳朵向上帝打開。喺阿根廷，我嚟過幾次，有一個喺嗰邊喺個公園嗰度有個好似個花咁啊，太陽曬落嚟咧就會開嘅，係咪啊？其實就好似咁樣嘅道理。如果你閂埋，光入唔到；打開嘅時候，有光就打開，就會接受光。我哋嘅信心就係咁樣嘅，就係需要打開晒我哋所有嘅頻道，耳朵、眼睛、心靈，讓我哋能夠接受上帝嘅話，聆聽到上帝嘅話語，俾佢發出挑戰嘅時候，神嘅大能就更加喺我哋生命當中彰顯出嚟，而且讓我哋睇到原來神真係不斷發生、不斷做嘢、不斷講說話，係真。當我哋聆聽，願意去開放心靈聆聽嘅時候，神嘅說話、神嘅聲音係無處不在。好多時候有人話：點解上帝冇講嘢㗎？點解上帝冇工作㗎？原來唔係冇工作啊，係我哋眼睛睇唔到，信心睇唔到。信心就係一種願意去開放，去願意向，唔會停留喺睇人，唔睇神。神會通過人同我哋講說話，同我哋向佢表達，但係我哋唔可以停咗喺人嘅層面裏邊，我哋要通過人指向上帝，去睇到上帝嘅真實，係需要一種信心嘅開門開啟，先至能夠更加嘅嚟到信心有成長。舉個例子，我哋同探訪大家，他們當，我哋上嚟探你傾下偈，彼此了解好唔好啊？咁嗱，如果你話唔好意思啦，我唔方便，我唔會嚟到去同你傾偈啦。我哋喺外邊啦，咁喺門外傾下兩句，風大雨大，咁啊冇辦法啦，唔能夠繼續了解咁就走啦。但係如果你話阿謝牧師請你入嚟，我哋好好地傾下偈，哇！原來咧一見如故，原來咧發覺哇好多嘢共通嘅，做咗好朋友。個關鍵就係，如果你唔開門，我哋永遠唔能夠入到嚟，唔能夠有時間傾偈。咁友誼不能夠建立，人與人就係咁樣，上帝都係咁樣。凡接待他的，就是信他名嘅人，他就賜他們權柄作神嘅兒女。我哋成為神嘅兒女，要接待就係信心嘅開放，開門讓上帝嚟到我哋嘅當中。我哋打開我哋嘅心，請上帝同我哋講說話，咁樣先至能夠有信心嘅成長，
能夠突破呢啲障礙。各位弟兄姊妹，我哋嘅心、我哋嘅眼睛、我哋嘅耳朵，係咪有啲難咗？係咪有啲價值觀嘅障礙咧？定係啲成見、偏見嘅障礙咧？我哋聽到嘅時候，聽神嘅話語，唱詩嘅時候，係咪有啲嘢好似入唔到心咧？冇乜感覺咧？會唔會喺我哋內心裏邊有障礙咧？呢個障礙會唔會源於我哋睇人多過睇神？我哋聽人多過聽神？對人下判斷多過用信心去接受神咧？呢個係我哋一個好重要嘅關鍵嘅地方。我哋盼望，我哋每位弟兄姊妹，我哋嘅信心係不斷成長嘅，就係要仰望上帝，向上帝係敞開嘅，咁先至能夠同上帝建立好嘅關係，做父同埋子嘅關係，成為一個生命成長嘅機會啦。求天父幫助我哋每一個，我哋一齊禱告。親愛天父啊，我哋喺你面前，我哋求你幫助我哋要突破信心嗰啲嘅障礙，睇人唔睇神嘅障礙，睇宗教唔睇耶穌嘅障礙，睇住人忘記咗所指向嘅真理嘅障礙。天父啊，我哋需要有個真正信心嘅眼睛睇到你自己，我哋需要一個信心嘅耳朵打開，聽到你向我哋講嘅說話，向我哋嘅啟示。求主真係打開我哋，讓我哋謙卑落嚟，開放我哋嘅心，讓我哋能夠信心得以繼續成長，更加嘅認識你。求天父幫助我哋，祝福我哋，我哋咁樣祈禱，奉耶穌基督嘅名，阿門。好，我哋下個禮拜再見，拜拜。